方便啲啦，更加快啦，更加快捷，更加快，更加準。哦，咁其實呢一個操控模式啦，同以往嘅咧，其實係有咩唔同㗎？以往嚟講咧，你可能就係、如果冇呢個 I function 呢個鏡頭嘅 I function 呢個功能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哋就要撳好多下，撳咗呢度撳個 I 數掣啊，呢度撳個光圈啊，呢度撳快門，可能要好多個唔同嘅步驟先可以做到同一個功能。咁咧，其實 I function 啦係方便到啦唔同攝影愛好者啦，捕捉唔同嘅影像啦。咁有所知啦 NX11啦會有幾款唔同嘅 I function 嘅鏡頭俾買家選擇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我哋 NX11咧就會跟一個18至55mm 呢支咁嘅標準鏡啦。咁我哋亦都會有20mm 嘅餅鏡，都係有 I function 呢個鏡頭，I function 呢個功能嘅。咁咧，我哋用呢個可以換鏡嘅相機，當然鏡頭嚟講係十分之重要啦。咁我哋喺今年咧就會有5支新嘅鏡頭出嘅，咁包括有wide angle 嘅鏡啦、人像鏡啦、微距鏡啦，同埋專拍電影嘅鏡頭都會有嘅。咁其實我哋第一支鏡頭咧就會大約係5月嘅時候左右出啦。咁去到今年年尾就大約每1至到2個月度會有一支新鏡出㗎啦。哦，明白明白。咁大家咧攝影愛好者一定要留意住啦，我哋市場最新嘅動向咯喎。我知道咧今次 NX11啦，佢嘅外觀上面咧都改變咗唔少嘅喎，不如同大家講下有咩特別之處咯。其實外觀上面嚟講咧，主要嚟講就係我哋個握手位咧就會更加舒服啦，更加穩陣啦。咁我哋啲用家揸起上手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就會更加好啦。咁除相機當然嚟講咧，除咗外觀之外咧，嗰個功能亦都好重要嘅。咁我哋喺 NX11上面咧都加咗唔同嘅新嘅功能喺度啦。咁嗰啲功能咧，例如就係啲嗰啲智能濾鏡啦。